咁我入到嚟呢，就冇影到門口嘅，咁就喺呢個大廈嘅3樓啦。咁啊自己去玩啦。跟住呢，我就直接去捽咗腳嘅呢，就用緊磨砂嗰啲呢，全部都係白色嘅，比較大粒，唔係細緻嘅，冇咁油嘅。相當於呢都係幾舒服嘅。到上去之後呢，咁我哋第一時間係睇到呢度呢都係一樣嘅，有個廁所同埋沖涼嘅地方。咁呢，佢都會準備好啲房俾你嘅。咁我哋就揀咗呢個雙人房。之後呢，佢會準備個一次性嘅底褲俾你，同埋洗乾淨嘅嗰啲衫咯。咁你着完之後呢，佢就開始幫你撳噶啦。我哋可以睇到呢條友呢，依家撳得幾舒服噶。咁我哋對面呢，就係12號，12號呢，就係得嗰張凳嘅。咁啊撳啦，撳腳啦，就會最適合揀呢個啦。咁如果你係揼骨或者瞓住撳都得嘅，咁可以揀呢間啦，做 SPA 咯，同埋精油咯。咁撳完之後呢，我哋就有茶飲啦，同埋糖水啦。咁我哋再睇下呢個環境係點樣吓，咁咪入去嗰度就係呢個大樹啦。咁我哋行返出去就啱啱入門口嗰度啦，就係一個大廳啦。